2012年就有呢個所謂長薪津啦，咁小弟就拉布就話誒唔應該有資產上限，一講都已經差唔多6年。啊，當日嘅保皇黨鬧我拉布，而家點樣賠翻俾啲長者咧？一樣有資產審查，而家三級制係多餘嘅。嗱，我哋嘅政府嘅財政狀況係點咧？就係由2007年到2008年年年有盈餘。累計係7000億，計埋今年嘅1400多億。我哋做嘅跨境大白象造價年超支，我數一數，蓮塘口岸337億，屯門至赤鱲角連接路467億，港珠澳大橋香港接線250億。港珠澳大橋主橋116億，而家漂移嗰度大橋落腳點的香港口岸359億，高鐵香港段853億，河套區創科園首期工程200億，就咁多啦，就即係合共係2582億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個政府話冇錢，有邊個政府係11年有呢個財政嘅盈餘，累計7000億，用咗2582億就去起跨境嘅大白象。今年派糖派俾有錢人係派412億，派俾窮人本身是不夠100億，我們吵得厲害，社民連3月4日去遊行鬧，派多110億。我們政府的是怎樣呢？不要說林鄭月娥的老公愛國愛了英國，天佑我王，在唱國歌拿這個救濟金。喂，只是張建宗今次退稅都拿12萬，九個物業退9萬差享，3萬元入息税，每個月攞翻1萬。窮人左審右度，攞曬4000，每個月350元，一個係退萬，一個係退百，講曬成個問題。各位，盧少蘭婆婆一陣間講嘢，盧少蘭婆婆就係當年去申請法援阻止領匯上市，佢同我一齊去奮鬥的反對領匯上市的時候是不用坐輪椅，現在是坐輪椅來的。她今年80歲，一生人為香港做事，你問一下盧婆婆她的晚年有沒有保障，你問一下她，她不是林鄭月娥老公就去做英國人唱英國國歌可以拿到英國福利，我們的高官就叫人愛國，你愛國，國家愛你咩？邊個人點對自己嘅父母，就係佢嘅人品。一個執政者咁樣對長者，即做人子女就不孝，作為執政者不義，自己走去俾錢自己刻薄窮人，就叫做不義、不仁、不義、不孝。林鄭話死咗佢啦，佢簡直係離譜呢個政權。睇住件衫，還富於富，走肉臭，刻薄長者，欺白頭。你而家問一問盧少蘭女士，佢係點樣樣由一個兩隻腳變咗4個轆嘅人，有冇保障？你哋害全香港嘅市民，領匯上市就係佢反對，佢對香港嘅貢獻好大。你問下佢，佢而家點樣樣過晚景？